咁貴嘅地方，甚至乎咧，如果你揸電車嚟咧，你就得啱啲時間啊，喺度充電咧。山啊，呢個真係主打性價比，仲有啊，我仲有一個炸雞飯，係48蚊5指無圖葱油雞，嗰個都係火鍋嚟嘅，四川火鍋啊，四川火鍋嗱，阿婆牛雜，你係真係要。各位觀眾，今日係星期日嚟㗎，我所在位置係海心沙公園啊。咁咧，據說咧呢度有一個大型活動，面前呢一個啦，連續應該係4日㗎，由元旦嗰開始一路到今日嘅一個由澳門觀眾應該好熟悉嘅美高梅舉辦嘅一個嘉年華。咁當然啦，同早幾日對比咧，今日係冷清咗不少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同香港啊、澳門不一樣啊，係會有調休。咁調休咧，我哋係星期日係要翻工嘅，今日係一個工作日。據說呢度咧仲有一個美食節啊，仲有嘉年華，即係玩嗰啲機動遊戲啊。咁機動遊戲我是不必的，嗱美食節咧可以入去睇下。如果唔啱食嘅咧，我可以即刻坐翻APM 啊，過翻去天河南嗰邊嗰個天環廣場啊、天河城啦、各種啦嗰度好熱鬧嘅。我哋睇下呢度先，睇而家天氣咁溫暖。其實喺今朝早凌晨時分咧，廣州嘅氣温咧係曾經去到6攝氏度啊，而家係16攝氏度咯，爭好遠啊！大家唔嚟食都曬太陽都好嘅。呢邊咧就係哇啲寫字樓啊嚇，究竟有啲咩玩咧？我都係睇下嘅啫。瘋狂巴士1蚊，係咪1個幣？唔係1蚊。咁有啲咧係3個幣。哦，分咗2個區域㗎。咁啊，左邊係機動遊戲，喺呢度要安檢入去嘅。右邊應該就係美食部分吧。我見到賣酒嘅喎，咧仲有啲曬添啊！咁其實搞多呢啲項目好嘅。今年咧sorry， 而家26年啦嚇。過去3個月咧已經係第2次㗎啦。有呢啲美食節啊、嘉年華咁，將個場地租下出去都好啊嘛。美食部分冇乜啫喎。有陣時係我未揾到咧，同埋冇乜鋪頭之餘，仲冇乜人啊！呢個係賣酒啊，白酒啊，都係旋轉木馬，都冇人嘅。係呢邊係玩機器人啊，同埋嗰度係有嘢食嘅，但係似乎都比較冷清喎嚇。咁啊，確實係美高梅主辦嘅。你除咗娛樂場啊，內地就不能娛樂場㗎啦。咁但係其實正常嘅推廣都可以嘅。剩翻得啲機動遊戲啫喎，什麼都沒有喎，真係揾笨啊嚇！呢度係美食節，呢度多人好多人過機動遊戲。其實咧，廣州人對呢啲機動遊戲不怎麼感興趣嘅。我有睇社交媒體，其實都唔係太多人啊，反而美食節咧係會多人啲嘅。呢度咧大鰻魚啊，叫做28蚊鰻魚丸。同埋仲有榴蓮雪糕，哇！上清夜市廈門啊，冇錯，爆漿芝士腸啊，呢個可以試下喎，15蚊嚇，行下先。前邊仲有漢堡包啦，呢邊係洗手間啦嚇，應該係話俾人聽洗手間喺呢個方向過去，而不是喺裏邊解決嘅，點可能咧？就係咁樣啦，佢係整得好立體嘅喎，但係鋪頭都多嘅，可能真係因為工作日就冇乜人嘅，咁都仲會有啲機動遊戲嘅。但係咧，各位觀眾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其實已經係設咗場嘅佢哋。哦，絲襪奶茶好喎，絲襪奶茶好似仲幾多人添㗎，手工現拉嘅，都係用黑白淡奶。啲奶茶仲會唔會有啲咩小食咧？又有薩琪瑪啦，我見到，同埋有酒水喎。冇嘢食嘅，得奶茶，甚至乎仲有陳添記添。不過似乎休息中，冇客人嘅，淨係有2位
先生太太坐喺度咯。哦，仲有呢一個，呢個係好出名喎，但係都係冇人喎，得翻隻燒鵝喺度啫。呢度啊，仲真係工作人員都唔喺度喎，完全冇人喎。餐廳咧同埋機動遊戲混合埋一齊嘅，咁係因為始終咧元旦唔係一個長假，如果係嘅話，佢可能會搞好啲。不過事實上咧，我諗呢個主辦機構咧都唔係好志在賺與蝕嘅啫，最緊要賺下啲人氣同埋推廣嘅啫。因為唔好蝕太多就得啦，佢哋都唔係好志在啦嚇。不過上邊仲有啲攤位嘅，但係咧好多都已經收咗工啦。有人嘅，唔係完全冇人嘅，唔係話好似去到一啲外地嘅遊樂場咁樣，人都唔多過嗰種嘅。但係真係唔算高人氣咯，同埋真係好多鋪頭嚟嘅已經收工啦。唉，講咁多啦，我走先，咁冇嘢食嘅呢度啊。呢仲有啲碗仔翅啊，都本地比較出名嘅牌子嚟㗎。咁然之後呢邊仲有蛋撻啦，喺度賣緊嘅，唔係完全冇人玩嘅啲機動遊戲嚟，有幾個小朋友幾開心玩得，幾好喎。不過係小朋友嚟嘅，咁高，小朋友真係叻。呢個蛋撻睇落幾吸引，喺上邊玩到攰咗，咁然之後落嚟食啲小食，咁其實都 OK 嘅。呢個諗法真係唔錯嘅。不過揀得嘅時間唔係太 fit 咁解嘅啫嚇，因為我嚟嘅時間唔係太好啊嚇，咁唔緊要啦嚇。我最想係食呢個豉油雞生蠔串，即係咩意思咧？18蚊一串其實又唔貴喎，係咪攞個豉油雞包住啲生蠔咧？仲有2嚿肉添喎，好嘅。而家就坐翻APM。過翻去天環附近行下啦，或者去正街食拉麵啊，咁啊附近行下睇下邊度人少食邊度咯。而家係而家12點半。先咧喺我後邊嗰幾位咧就係主辦機構負責人啊，或者策劃人啊。咁我偷聽到佢講，廣州人啲錢真係唔係幾好賺啊咁啊。係啊，其實廣州人或者嚟廣州嘅遊客咧，最主要咧都係食為主㗎嚇。如果你呢度係用美食去包裝嘅話咧，應該係會有得搞嘅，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淨係用機動遊戲嘅話，其實廣州人唔係太喜歡機動遊戲，即係冇乜感覺嘅。我哋去坐 APM， 佢就交通便利咯。喺老城區過嚟嘅話，1號線咁，然之後去到天河體育中心再轉線都得嘅。嗱，你話如果上次咁樣用美食包裝幾火爆啊，係咪？嗰啲阿姨都嚟咧，今日點會有阿姨嚟？係冇嘅，係一個都冇。阿姨咧嗰個鼻咧係最發達嘅一個機構嚟，冇錯，佢知道邊度好嘢食。俾一個旅遊推薦大家，因為我唔入去睇啊。喺鏡頭嘅右邊咧係一個博物館嚟嘅，咁啊裏邊咧係好大一個恐龍骨頭㗎。啊前邊呢啲遊客咧就專程過嚟呢度睇恐龍骨㗎啦。咁同埋中午係會比較溫暖咯，大家睇見啦。大家喺度預約緊入去啊，咁啊有好清晰指引嘅。我相信即使係洋人都處理到，我諗各位觀眾應該唔係好難嘅啫。廣東省博物館喺我身後邊咧，就係先頭我睇嗰個機動遊戲嗰度嘅。呢度仲多有個人個先頭嗰度咯，免費嘅。應該係星期一不開放，然之後9點到5點咯。大家翻嚟廣州遊玩，離開天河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嘅。咁啊交通亦都係非常方便啊。左邊咧就係先頭嘅海心沙站啦，咁啊呢度咧就 APM 大劇院站啊，應該喺前少少嗰度行落去嗰朵花嗰度啊。
如果你覺得精力係夠嘅，想行下嘅，其實呢一路可以行到去花城匯嗰邊㗎，咁都幾多嘢行㗎。嗰度就係大劇院啦。OK。如果你哋係夏天嚟到嘅話咧，強烈建議大家晚上嚟啊，因為夏天嘅話喺度咁樣曬一曬咧，就要飲好多水先得㗎啦。咁如果係冬天嘅話咧，即使係而家今朝6攝氏度啊，嚟到而家中午咧都係咁樣曬咧，着翻件短袖都仲頂得順下㗎。如果你去博物館裏邊睇完出嚟啦，咁咧你就可以睇住嗰個指引嚇。紅色嗰條柱咧，就係指引你去公共交通工具軌道交通嘅方向啦，就係前邊嘅啫。成日都有唔同嘅主題喎，真係好鬼多人啊！博物館科威特皇室珍藏展啊，哇！唔使錢㗎，就可以入去睇，幾好啊！睇完咪陸續出嚟，尤其咧夏天咧，建議大家夏天嘅時候咧嚟到呢邊。好熱都唔知點辦，啲細路又呱呱嘈咁，揾啲冷氣涼下。其實博物館係一個好唔錯嘅地方嚟嘅，裏邊啲冷氣一定係夠嘅，咁又可以慢慢行慢慢睇，幾好嘅，幾好嘅，唔使錢。不過星期一關門，仲有巴士翻去澳門添啊，咁大字寫住啦。掃嗰個 WeChat 啦就可以。坐得到㗎啦，我買睇下先，會經過啲咩站咧？呢叫洋洋巴士，咁係訂票幾錢位咧？佢會掃描到嘅。咁廣州到珠海，應該係佢唔入得到去，入唔得到去裏邊嘅，即係澳門嘅。有冇廣州到珠海嘅啫？有。經過啲咩地方咧？呢個係體育西路 G 出口，佢係寫住嘅，但係35蚊一張飛喎。去到拱北口岸嘅可以係咪？拱北口岸邊喎又平喎，不過你又諗住好似坐城軌咁快，是不可能㗎嚇！大家要記住啊，是不可能。佢可以停喺呢度咧，因為呢個廣場係市政府嘅管轄嘅範圍嚟㗎。咁咧，佢係允許佢呢啲巴士旅遊巴免費地停放喺呢度嘅，唔係點樣接啲遊客嚟玩啊？呢啲咧就我哋成日講話，廣州咧喺旅遊業咧下咗好多功夫地方，佢要收錢幾容易得，佢一劃條線就收到啦。你試下唔俾錢罰到你嘔血啊！但係不是。咁貴嘅地方，甚至乎咧，如果你揸電車嚟咧，你就得啱呢啲時間喺度充電咧都得㗎。我充過㗎喺呢度，都幾方便㗎。呢度一落翻去就 APM 啦。嗱呢度啲巴士咧就唔同話其他坐城軌，你就要去到嗰度，去到嗰個車站咧就好波折嘅。咁大家上車先就你哋咩都唔使理。呢啲咧又唔同嘅，佢會站兜嘅。就冇咁好彩話次咧，上次我女咁喺香港翻嚟，夜晚黑梗係快啦。上次我都講錯咗啊，佢係8點半鐘就9點半鐘就開車㗎啦。3個半鐘頭就翻到嚟㗎啦，8點半更正啊，8點半就開車㗎啦。嗰啲韓國明星咧好懶嘅，唱下咁就走㗎啦，唱到夠鐘就走。有冇聽過演唱會8點半收工嘅？我都未聽過，我以為個女走咗，唔知佢自己走咗邊度玩，好搞笑。好，廢話少講，重點咧就係呢啲巴士咧，佢係會得好遠嘅嚇。咁各取所需啦。揾翻個 APM 先，有寫住嘅大劇院站，冇錯。又嚟到天河南啦，但係大家仲記唔記得上一次揸車嚟呢度接個女咧？夜晚黑12點嗰陣啊，話時話感覺到好似當時比依家仲要多人咁啊！咁唔係嘅，係依家係會多人啲嘅嚇。今日咧，我會去天河南2路食拉麵。所以咧，呢間鋪頭係超級多人嘅。而家咧係1點鐘啊，唔知會唔會冇位啊？冇位機會係非常之大嘅。但係點都睇咗再講。
過咗嚟呢邊啦，真係好耐未行過啊！我記得啦，呢度咧係南方電網啊。以前咧仲喺洗衫店嘅時候咧賣集團卡嗰陣咧，有時會過嚟呢度交下文件咁咯。咁同埋咧嚟到呢度咧，粵語的聲音又越來越少啊！真嘅，應該都未睇我嚟過呢邊拍攝啦，我都好耐未嚟過。咁啊，餐廳就喺前邊嘅。佢咧主打一個咧就唔係話正宗，就係主打係一個平啊，平咧喺廣州咧就係一個好有競爭力嘅一個環節嚟嘅。咁另外，如果等陣冇位嘅話，我會翻過去正街隔離嗰度食馬來西亞菜，好掛住馬來西亞菜。全部咧都係南方電網嘅物業喎，對面嗰棟樓咪係咯。咁梗係啦，南方電網會冇錢，係冇可能嘅，係。創展中心呢邊又係咯，南方電網喺呢邊辦公嗰啲人。呢度咁多人嘅，唔知做咩喎？炒餸啊，點餸㗎？咁樣嘅喎，裏邊炒緊個現炒喎。就喺呢度啦，坐到滿喎。唔係喎，好似有個位喎。哇！大概係咁樣嘅喎。佢係蘑菇油、赤味噌同埋黑金蒜油，好似幾好嘅餐廳。咁啊，梗係要啲個豬骨呢啲味道會唔會太濃咧？我中意食叉燒喎。呢個係叉燒嘅，油膩順點，咁梗係唔油膩咧。溏心蛋5.8蚊。跟住可以啊，仲有咩選擇咧？黑蒜油唔好啊，呢啲太 heavy 嘅。同埋仲有厚切叉燒肥膩警告，哇！12.8蚊，溏心蛋就點咗啦，仲有加麵咁，同埋咧據說佢哋嘅炸雞咧都係要點嘅。我仲可以揀半份添喎，半份咧咁真係8.8蚊啫喎，仲有芥辣呢個都可以啊，係嘛？咁平咁啊，再要一杯嘢飲啦，係嘛？5.8蚊啫喎，就咁。呢個咧就係我午餐啊！呢個真係主打性價比，仲有啊，我仲有一個炸雞塊味道嘅，58蚊就淨係使，仲有炸雞塊味道，幾蚊嘅啫呢啲。呢個係拉麵，咁啊有一件同埋一件嘅叉燒啦。咁有啲筍嘅，同埋呢個應該係溫泉蛋嚟嘅，呢個溫泉蛋後加嘅。如果你咩都唔加，呢隻個麵咧係30蚊不到。呢個咧就係類似燒，應該係叉燒咁嘅東西嘅，類似係。至於芥辣味都幾過癮㗎嚇，杯啊一杯唔夠可以再叫咯，5蚊嘅，6蚊都唔使。地方咧就真係好窄㗎，正常嘅，同埋佢唔會有一格格俾你嗰啲私隱度好高咁嗰陣味嘅。湯底咧係我印象中日式拉麵嘅味道嚟嘅，係會比較濃㗎。唔中意嘅人咧會極度厭惡，咁中意嘅人咧就趨之若鶩。我係算中間嗰種，但咧我會揀翻淡味咯。但係呢度係冇得揀淡味嘅，好似係只有揀再濃啲嘅嘢。嗰個筍咧個種味嘅，都係有嗰種筍嗰啲腥味嘅。不過咧就好粗唔似某啲日式拉麵店，其實大多數都係好幼、好孤寒嘅。個麵都唔錯。全蛋係原隻，打罐佢唔會切開㗎，
不過我就冇乜所謂嘅，浸溫泉咧，外邊係有少少味道調過味嘅啫，咁啊裏邊當然唔調味嘅，但係應該叫溫泉蛋係，其實唔係用喺溫泉攞出嚟㗎，絕大部分都唔係喺溫泉攞出嚟嘅，只不過係半熟蛋咁嘅啫。試下呢個，乾叉燒都可以係。食完啦，我對呢個湯底非常之滿意啊，係非常滿意。時候咧，呢個炸雞塊都到咗，其實擺咗一段時間嘅啦。咁諗唔到係咁大塊嘅，大到咁凄涼咧，呢啲根本唔係我哋傳統意義上見到嘅日式炸雞塊，呢個根本就係 KFC 嗰啲炸雞咁大嘅啊，就係有醬汁嘅醬汁，食唔大要打包先得，食一件啦。都幾多汁嘅喎，唔似係一啲日式炸雞好鬼乾，跟住醬汁亦都好好，同埋咧呢個好啊，起到好大作用，冇咁油膩啊，包大家睇上嗰一點咧，咁總體上都係一個好唔錯嘅體驗嚟㗎，因為平啊嘛，冇他嘅，平係一個好核心嘅關鍵嚟㗎嚇，尤其喺天河呢度，呢啲價錢咧西環路都食唔到啊，咁啊〜綜合翻呢一個價錢喺呢個地點咧，其實佢係好食嘅。咁啊，你如果抽翻起身咧，有咩不足咧，都係有嘅。咁啊，嚟咗講呢個，譬如話咧，佢我全程係攬住啲衫同埋個書包嚟食咯，佢唔會話好似其他嗰啲日式拉麵店咁下邊有個籮咁啊褪出嚟俾你。又或者咧上面嗰啲配料咧，其實係佢會分配得比較少咯。你係要伸到好遠先至攞得到㗎。咁啊，甚至乎有幾樣好中意嘅調味料都係由於我怕醜啊，係啊，我人哋係怕醜嘅，咁就冇攞到咯嚇。咁啊，也就僅此嘅，但係我都會推薦翻朋友過嚟呢度食嘅，因為真係好平。如果你去到正佳廣場樓下嗰啲，分分鐘先頭食咁多嘢，成100蚊都差唔多。我呢度用咗58蚊嘅。我行翻去地鐵站，其實我都唔係好認得路嘅，大概方向就係正前方係正佳廣場啦。咁呢條街都好多嘢食嘅啦，包括先頭經過前面呢一間啦，同埋廣西大排檔啦。呢個係廣西大排檔，都係用平價嚟搶客㗎噃。味道係點啊？唔知啊，睇落去好似幾正宗，因為有炒螺絲粉啊，喺廣西食過，而家仲念念不忘啊！下次試下呢個。呢一個就係先頭經過啦，就係現炒大排檔咯，叫做羊城鐵飯碗啊。咁睇上去都幾粵菜 feel 嘅喎，真係㗎，價格係48蚊五指無頭葱油雞。日本豆腐28，咁都可以㗎啦天河啊，記住。如果我見到28蚊係啊，我仲見到有個洋人喺度食添，大家唔知睇唔睇到？我何時又掛住睇嗰個價錢牌嗰啲字好細粒啊，咁應該可以喎。如果你嚟到天河想食粵菜咧，試下呢度啊。往前行應該就可以翻去正佳廣場啊，係嘅。雖然啊，好多觀眾包括我自己，其實都係會認為天河係冇好嘢食，我都認為係啱㗎嚇。咁但係也未至於咁惡劣嘅。譬如喺呢個巷仔裏邊啊，我之前都食過一間，唔知而家執咗粒味嘅粵菜蒸飯啦嚇，好似幾好嘅。呢度行入去體育東。以前咧，我哋公司啊洗衫嗰陣咧，喺體育東仲有分店咧，我都會去到嗰邊收錢或者檢查工作啊嘅時候咧，咁啊去食個飯咯。其實係為咗食個飯，唔係為咗檢查工作。嗰個餐廳咧，點解佢都可以啊出品都，但係佢咧就選擇少啲嘅。譬如話，我突然間忽發奇想飲杯啤酒咁其實佢係冇㗎嚇。甚至乎咧可樂都好似係冇嘅，飲品得2個選擇㗎啫。咁啊小店就係咁㗎啦嚇，小本經營。
咁同埋咧喺呢度附近啊，其實係好多日本人喺度住㗎。喺廣州日本人咧，主要聚居喺天河北呢一帶㗎。咁啊，好多日式餐廳咧，其實幾種，包括我先係行過天河嗰邊咧，即係嗰個天河南嗰度咧，都係聽見日本人喺度傾電話咯。不過我唔知佢係日本人定係識日文嘅中國人啦嚇。已經差唔多2點㗎啦。咁其實都仲幾多人嘅條街。有啲係要翻工嘅，有啲咧其實仲係放假嘅咯。要翻工嘅咧，咁你就係要叫外賣咯嚇。咁啊嗰啲快遞哥哥啊訂餐嗰啲咧就好急㗎佢。譬如好似呢個路咁行咧，前邊個先生太太咧就爭啲俾個電雞撞到啦。咁其實唔會嘅，電雞會停嘅，但係會不停喺你後邊撳喇叭咯。咁啊你會讓開佢咧，你就要。除咗翻到中山八以外咧，其實呢度啲交通狀況都好堪憂啊。正如我上次所講，我冇乜嘢咧，我都唔會揸車嚟到呢個區域嘅，因為上次深夜時段先至夠膽過嚟嘅。例如如果你話而家揸車嚟到咁，都個頭都幾痕嘅。好似疫情嗰陣，我試過揸過一次嚟呢度啦，都好多人。你仲可以喺度咁樣買啤酒飲喎？係啊，係咪啤酒啊？係啊，啤酒，500毫升10零蚊嘅啫。咁樣買完咧，坐住喺度飲喎，過癮喎。夜晚黑如果中意飲啤酒嘅好啊，同埋唔中意食還唔中意食啊！呢個火鍋店好火爆㗎嚇。上次我哋喺清遠都見到㗎。上邊咪有個車太人嘅，先頭我話揾唔到嘢食我就食佢。點解咁講咧？即係來自己中意食啦，肉骨茶。第二個咧，大家睇下呢條街，如果先頭嗰度係冇位啊嚇，同埋我唔知道嗰個即炒貨粵菜大排檔啊。咁你諗下，我會喺度揀一間乜嘢？麥當勞都冇，有嗰個都係火鍋嚟嘅，四川火鍋阿婆牛雜。你係真係要先得啦嚇。反而奶茶店仲好多嘅。全部都火鍋。靚女都話全部都係火鍋，係咁嘅啦，咁講咯。呢度仲有個百花甜品啊，係啊，我啱先經過見到百花甜品啊，或者呢啲鐵板魷魚咯。我都係食甜品喎，陳蘇1994，未聽過啊？可能佢唔係講喺廣州開。咁啊，隔離呢個咧就係肥團，就係我先頭所講嘅肉骨茶啦嚇，寫住啦。往前行咧就已經係翻過去地鐵站嗰個方向㗎啦。咁今日咧我就唔入去正街啦嚇。食飽唔入正街啦。地鐵站喺前邊，係時候翻屋企啦嚇。今晚咧夫人咧仲準備咗呢個烤肉大餐等住我添，好耐未食過啦嚇。今晚翻去食，今晚見。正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晚食烤牛肉。呢個咧就係之前喺西朗市場買嗰啲牛肉啦，同埋豬頸肉嘅，我好耐冇烤過啦。呢一個咧應該就喺三武買嗰啲澳洲牛。呢一啲咧就喺西朗市場買嘅生菜啊，呢個係生菜啊，老婆揀嗰啲係靚啲咁，同埋上次食剩嘅紫蘇葉、洋葱、薯仔、金針菇。講下我哋會點食啊？咁啊肉啊梗係烤咗佢先啦，然之後咧就攞啲葉包住佢咯。呢啲菇係烤嘅，呢啲都係用嚟烤嘅。呢個咧就可以夾落啲肉度食嘅，其實都咁仲有檸檬，你就可以擺落去個嗰啲肉嗰度。開工佢係先等啲牛肉落去。唔係，即係佢因為夠肥。抹開嗰啲油係嘛？係啊，我落去花生油嗰日買嗰啲。係喺清遠買嘅。
應該係先等豬頸肉，豬頸肉夠薄。啲牛肉唔知會唔會好韌咧？豬頸肉就肯定唔會噶啦。我哋好似好耐都冇食過呢個烤肉啦。係啊，呢個可以做啲。好香喎！啲花生油真係。係啊，佢嗰度真香。即清遠嗰啲嘢係真係得嘅。係啊，真材實料。真材實料啊！怪唔得咁鬼多人。空氣又好。係啊，嗰啲肉啊，嗰啲真材實料啊。呢啲牛肉咧就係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嘅，就係啦。之前近期買嘅呢個豬頸肉就之前買嘅，咁佢係等咗一啲口磨喺呢度，仲有一啲洋葱啊，洋葱我可以生食啊，少少，即係走一走，等佢冇咁生。鮮下佢甜好多嘅洋葱。咁啊係。洋葱好平嘅喺我哋。個六一斤。係一個都係1蚊幾。哇！啲嘢又平翻啊！係啊。之前咧啲菜好貴。有一段時間啲菜貴咗好多。哇！個牛肉要控制下火候咧，咁咪過火喎，會唔會？但係個豬頸肉就唔會過火嘅。啲牛肉唔知得唔得㗎？係啊，唔知得唔得可能韌㗎，有嗰隻不過。係。有三冇。總之一韌，我哋就食三冇嗰啲。我覺得韌嘅機率都幾大，不過咧就有牛肉味啲啊，有味，同埋已經切到好薄㗎啦。薄啊唔薄，好多揾個砧板切嘅啫。我攞砧板切。冇攞嗰個刀。哇！好肥嘅呢個牛肉。煎下先。哇！冇話佢。接落嚟，佢要將個肉剪開，因為怕咬唔到啊。係啊。剪細啲可能易咬啲牙唔得。係啊。你放開筷子。咁樣剪開就得㗎啦，係嘛？係啊。即係將嗰啲肥嘅你剪嘅時候，我覺得都好似有啲韌。你可以試一嚿仔。試下先。豬頸肉應該都得啦。反下嗰啲口毛。哦，反下呢啲。係。係反住死佢。咁佢要煮到呢度有攤水先得嘅呢個。係啊，佢上邊有攤水先食得嘅。嗱，啲牛肉肥嘅煎耐啲啊。哇！好吸引。細啊嘛。係有爐就控制到嘛。試牛肉先啦，好嘛？就冇任何嘅調味料嘅，哇！會唔會就係一塊葉咯？攞嚟包啦。都咬得到啲牛肉。係嘛？但係話好嫩就肯未至於啊。肯定唔會嫩嘅呢啲。因為佢呢啲係市場。肯定唔會夠嗰啲澳洲。係啊，嗰啲澳洲肥牛嗰啲梗係會嫩啲㗎。比想象中好啊！嗰個牛肉係。咁啊，揾個檸檬。仲有啲咁嘅食法。係啊，好食好多啊，冇咁漏啊。咁樣包住佢咯。我都試下先，好耐未試過咁食。同埋我哋今日冇落調味料，呢個豬頸肉。
我頭先仲諗住切啲嗰啲叫咩啊？蒜頭啊，會香好多啊！攞蒜頭咁樣，嗱咁你再包嘅，咁樣咧可以食到好多菜，唔使開。唔係好肥。好辣啊呢個。邊個？呢個啱啊！金針菇定？接落嚟第二輪啦已經。金針菇、薯仔片，咁切咗要浸住水嘅啲薯仔。如果唔係佢會黑色嘅。好食嘅薯仔片。係啊，好似食薯片咁，但係又唔會有嗰啲邪惡感咯。係啊，佢冇調味料嘛。然之後主角咧就係佢嘅手揸住嗰啲澳洲肥牛蒜仔三冇買。你要一塊塊嘢掹開佢，即係佢黐得好實㗎。如果唔係好似一塊塊咁樣整開佢先。要攞個手攤開佢。係啊，要攤開。食嗰陣仲要攞把鉸剪剪一剪佢。佢因為好實啊，黐得。咁你攤開佢煮得腍稠啲嘅。咁嗰啲肉汁咧又落咗去嗰啲菇菌啊、薯仔嗰度，特別惹味嘅。你仲影住我度？係啊，睇下你點樣整啊嘛。同埋呢個會快啲嘅。手嘅，係。咁啊自己食嘅。金針菇同肥牛咧係絕配嚟嘅。咁你再加埋嗰啲薯仔，又索咗嗰啲味，哇！係，佢就打算落少少資源粉，少少好啦。反正你睇你自己嘅啫。哇！多個頭啊！落少少依個嚟。好，樣樣都落啲。呢個係黑胡椒。香好多嘅。跟住就炒埋一碟。炒埋一碟都得係。係啦。唔炒埋一碟嘅，佢有啲位置，因為佢啲火唔係受熱均勻嘅。呢個唔得嘅，嗰個可以再耐啲都仲得嘅，嗰個唔怕過火嘅。等佢熟細。我哋食晒呢啲之後咧，啲薯仔就得㗎啦，都得啦，我覺得啲牛肉。差唔多嘅。咪再嚟就老㗎。可以剪開佢。可以啦，我哋又剪開佢先，搞掂。咁我咧就會用生菜嚟包啲肉嘅，啲肉得㗎啦，再煮就老㗎啦。咁樣先食。啲肉得未？哎呀！啲肉得啦。跌咗落個嗰個牛肉，我夾得太好啦，跌咗落個薯仔嗰度添。落咗孜然啦咪？落咗啊？係啊。佢仲幫我加啲檸檬落去個牛肉嗰度。因為加咗檸檬汁咧，嗰啲牛肉唔係好食得到啲肉味，不過唔緊要啦。肉味梗係本地牛肉強啦。但係進口牛肉就唔會好鹹。尤其澳洲牛啊。
我一杯好正。佢仲有杯特飲，呢個係特飲嚟嘅。檸檬檸檬嗰啲加檸汁。嗱，連呢個薯仔都可以啊！咁啊口蘑可以擺到最尾嘅。哇！啲辣椒。爽脆，又嚟新一輪嘅烤肉啦！哇，今次好似多啲啊，同埋咧呢個洋葱已經揼晒落去啦嚇。係啊，薯仔好食啊！薯仔好食，不過我覺得可以再烤耐啲啦，啱先。啱先爽個頭。仲有啲爽，係。烤耐啲咯。咁啊，今次會有澳洲代表啦，本地啊，中國代表，中國豬肉啦，同埋本地嘅牛肉咯。呢個都唔係咁難咬得到嘅。都可以。可以係，比想象中好。係啊。但係你要剪開嗰啲。其實我切嗰時就知啊，佢切得開嘅，佢唔係切唔開嘅。買嗰陣都猶豫咗好耐，冇不過你影嘅。食嗰時最好攞鉸剪剪細嚿咁樣。人哋喺韓國佬話成片五花腩咁樣放落去。係咩？係啊，你冇睇過？我女都知。因為佢睇好多韓星㗎嘛。又放曬薯仔落去啦，你喺屋企烤。